60蚊，60蚊啊！斬埋腩仔。係賺50蚊，一加啦嗬。唔通啊，加啲香啲嘅係啊。記有冇去過預記？我都買好多嗰個遊客。唔要雞啊？有冇雞㗎啦？80蚊梗係食啦，10蚊半隻雞我唔食。食唔食留一啲食煲粥好啱嘛？誒，呢半隻啱啱，呢個斬緊啫嘛，啱啱開嘅半隻。